我哋個年代咧，我哋嘅歲數嘅人咧就好興去機鋪打機嘅。人哋去機鋪，我去香鋪嘅。咁我就去唔同嘅香鋪去買香啊、睇香啊，咁誒問下老人家傾下偈。即係啲老人家都好奇怪，點解個後生仔成日會嚟買香咧？係咪屋企人叫佢咧？點解佢會中意咧？咁我好奇怪咁，哇咁啊！通常都係阿婆去嘅啫嘛，同埋或者 auntie 去嘅啫嘛。咁啊買下，咁就請教下啲老人家。哎呀，點解啲香係咁樣啊？點樣分靚同唔靚啊？佢大概係點樣做啊？咁樣咁啊去唔同老香莊度傾偈咯。你係買嘢嘅，你唔係運吉嘅，佢梗係會同你傾偈啊。即係希望你繼續支持佢啊嘛，啊贈你兩句嚟，要咁樣，我又翻去自己做下實驗，又睇下紀錄片，跟住聽下老人家嘅提示，係咪咁啊？自己試出嚟㗎咋，冇人教㗎，所以係個歷程都好難嘅，全靠自己嘅。當你中意一樣嘢，你自動就會迷咗落去㗎啦嘛。我一定要做到。香港就好有趣一個地方，佢因香而命名。曾經個香產業係輝煌到全世界海外華僑。不過到今時今日呢，雖然佢未消失，不過亦都冇人提起佢。咁我就好唔憤氣啦。香港咁犀利嘅喎，曾經點解冇人知啊？甚至本地人都唔知啊！甚至係鄙視嘅咧，外國嘅好啲嘅，買日本香、印度香啊，乜啊咁啊！我話你自己有地方有嘅嘢，你唔去珍惜，係咪？咁我覺得呢個唔啱咯。即係你可以周圍買冇問題，我都周圍買㗎。但係我就成日都話，我哋每一個地方嘅人有責任去保護好自己嘅文化。而家香港嘅老香莊都面對幾大嘅問題㗎。第一，人口老化，咁你客人會老去㗎嘛，會死㗎嘛，係人都會死㗎嘛。嗰啲老人家死咗，佢後代會唔會求其買，定係繼續對於嗰個品牌有忠誠度呢？呢個唔知。新嘅一代有新嘅潮流係咪啊？有好多外國嘅香入嚟，咁外來嘅香，咁又對於本地嘅老品牌衝擊喎。因為香港嘅普遍嘅群眾都係覺得外國嘢好新潮啊，好過癮啊！跟住香港本地嘅咁老土，哇！100年變咗有啲老香莊就面對一個困境。好多百年老香莊，你香港有靚嘢㗎，我哋當時又幾咁之輝煌啊！成日我哋當時係咪啊？香港係東方之珠喎，亞洲四小龍喎，全世界嘅華埠都有賣我哋啲香喎，幾巴閉係咪啊？咁所以就寫呢本書就希望啲人知道呢樣嘢，亦都幫到我哋嘅香港本地嘅香業啊，重拾光輝啊！我成日都話想香港繼續興香。香係好多嘢玩嘅，冇錯嘅。其實咧，你要發覺咧，每一間老香莊嘅檀香都唔同味嘅，佢哋有自己嘅秘方喺裡面嘅，不嬲都係咁樣。譬如我做香都係嘅，我有自己嘅配方喺裡面嘅。咁呢啲配方就係行業裡面嘅最高秘密，咁啊唔可以俾任何人知嘅。我哋調配個味道，我哋每個人的確有自己嘅特色。中國人做香嗰個諗法咧，同西方唔同嘅。西方咧個諗法就我要每一種香料個味道好分明。譬如我哋玩精油香薰嘅係咪？我要聞到，呢個有肉桂，呢個有香茅，呢個有乜嘢？但我哋中國嘅傳統華人嘅製香嘅係講意境，我哋要溝一隻香出嚟，我哋講一個新嘅故事。譬如你聞到呢隻香。你諗到咩個畫面？我諗到一個鳳凰，哇，金色嘅鳳凰，條尾係彩色嘅，喺半空中喺度漂浮。咁呢個香就叫金鳳凰咁樣啦。譬如我哋成日要展現我哋嘅軟實力，香味嘅就最軟噶啦。你聞到就有記憶，有個感受。你個廟幾靚，金雕玉砌係臭嘅，冇用啦。因為好微不足道嘅嘢，其實可以影響到深遠。香港以前其中一個名物咧，就係檀香線喎。以前啲日本人咧都會衝嚟香港買檀香線嘅喎。我都有翻喺印度做翻啲檀香線出嚟。咁咧我俾人哋聞翻咧，佢哋即刻會有回憶。哎呀，我媽咪細個嗰把檀香線嗰陣味啊！
呢個咪係人與人溝通咯。雖然未必係同一個時代嘅人，但係你人同人有啲 connection 係有好多嘢聯繫起嚟，香係其中一樣嘢。無論你話同一個時代嘅人，同上一代嘅人，或者再遠古啲嘅人，香就不知不覺之間就喺裏面聯繫起嚟。你點一支清香，代表咗呢一切嘅心意。心意點發出嚟？係咪我講出嚟？唔係，就係我用嗰個香味揮發出嚟。月亮代表我的心，我支香嘅代表我的心。咁咧呢個係人與人之間，今人同古人嘅情義啊！